Hello， 大家好，我係 Samantha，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今日帶大家睇下2023年嘅 Longwood Garden 嘅 Christmas。對上一次拍 Longwood Garden 嘅 Christmas 已經係2021年嘅事啦。咁2023年又有啲乜嘢唔同呢？就讓我哋一家帶大家去睇下啦。喺開始之前，我鼓勵大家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如果你鍾意我哋呢個短片嘅分享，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hare 同埋留言啦。好啦，我哋一齊去睇下啦。好啦，咁我哋咧暫時入到嚟呢一度嘅大空地啦。咁呢個大空地咧，多數咧都擺住呢啲小樹枝嗰啲頂落嚟嗰啲咯。咁今年暫時我又唔算得話好有驚喜，又話唔可以話冇驚喜。只不過係我覺得最有驚喜係嗰個咯，拱橋係啦，真係好靚嘅，因為佢啲燈係自動嘅，同埋走入去就好似夢幻世界嘅感覺咁樣咯。係啊，最搞笑係無端端阿仔食完一餐飯好飽，佢都可以依然坐喺度話要食餅，所以等佢食完餅咧，我哋就再出發去睇下其他一啲嘅佈置。好啦，我哋出發啦！睇就我錄緊啦。超多人，比我想象中，我以為9點鐘呢場應該冇乜人啦，點知勁多人都想講。你睇下係冇滿場㗎，唔係上年前年我哋入去呢個科嘅時候咧，都係睇聖誕樹睇人哋啲作品。
出翻去啦。今日咧嚟到第2日啦，咁咧我哋咧就行另一個方向啦，就係去 Meadow Garden 啦，同埋 Italian Garden 啦。咁呢一度咧，頭先我哋經過一條好長嘅廊啦，即係同我哋上一次去唔同嘅。今次啲燈飾咧就似係例如你喺尖沙咀見到星光大道嗰啲一條條一個廊一個廊咁樣，一個波浪形咁樣咯，係啦。咁啊冇乜驚喜嘅，都係純粹一個浪漫感覺啫。咁我哋咧就行前下睇下有咩特別先。好啦，我哋嚟到呢個 Italian Garden 啊，呢個 Italian Garden 咧就好似擺咗好多水燈喺個湖上面啦，係啦，咁而聖誕樹咧都好似用咗啲蠟燭嗰啲嘅器皿咧，咁就佈置成一個聖誕樹咁樣咯。唔知睇唔睇到咧？可能要 zoom 近行近啲先睇到。係啦，就冇乜特別啦。後面有幾粒星星啦，不過我覺得最驚喜嘅係咧，後面呢一度咧啲樹咧全部用啲樹枝嚟掛到好似一粒星星咁，然後再用啲燈飾咧嗰啲係啦嚟去佈置成一個好似一個好靚嘅森林咁樣，好夢幻咯，係啊。咁其他嗰啲就真係冇乜特別啦。咁隔離咧都有個爐咧可以取暖，因為今日真係實在太凍，凍過我哋上一次嚟。咁我而家個仔咧都醒咗，頭先一落車就已經瞓着咗。係啦，咁我哋咧就越嚟咗呢個 Italian Garden 啦。咁我哋咧就而家出發去呢個 Meadow Garden 睇下有冇特別驚喜先。好，行啦。
This way. Come in here. No. Come on here.媽咪今日點啊？今日嘅情況咧就係、時間比較衝動，唔係充裕，係啦，咁就可以兩邊都睇晒，咁同埋咧我冇諗過阿仔真係好中意 train 啊！以前教開啲學生咧真係好中意 train，但係而家咧輪到我個仔身上咧都係咁樣咯，都係終於避無可避嘅，都係中意啲交通工具咁樣咯。咁總括嚟講，呢度咧啲燈飾咧比以往係有少許驚喜嘅。咁冇驚喜嗰 part 咧就係頭先喺 Meadow Garden 同埋喺 Italian Garden 嗰度，而最有驚喜咧就應該係喺嗰個嘅嗰個位置叫咩啊，老公？溫室啊，係咯，溫室咯，係啦。佢今年係好着重擺位喺個溫室嗰度咯，真係超靚。我哋頭先特登咧仲翻去影多幾次相，因為咧我哋上一次影相咧係影得勁黑啊，係啊，同埋超多人咯。咁因為而家臨近夜晚11點咧，就啲人開始走啊，咁係入到係冇乜人，所以變咗我哋可以補影翻啲相咯。係啦，就係咁樣啦。咁係咯，大致上係咁樣啦。我唔知大家嚟過 Longwood Garden 未啊？因為我哋其實拍過好多集啦。咁今集咧就專係拍Christmas 啦。咁我希望大家都中意啦。咁樣，咁今集咧，因為我哋唔係用 GoPro， 因為 GoPro 係拍唔到呢啲夜景啊，係用我哋嘅 Sony 機。咁唔知道大家對於我哋今集用 Sony 機拍嘅情況會係點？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呢一個嘅質素嘅畫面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我啦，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嘅睇法啦，係啦。咁因為今日1月1號啊，咁我出片嘅時候可能已經唔係1月1號，咁都要同大家講咧 Happy New Year， 係啦，Happy New Year 咁樣。好啦，咁我哋就留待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啦。Benjamin 同大家講拜拜啊！拜拜。係啊，拜拜 ，Merry Bye bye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